可以揼落去個口度，你就好叻㗎啦。Very basic fish training. Fish fighting？ 一拋到去個口你就 bingo。哥哥你唔去買啊？哥哥行咗去我哋後邊啊！哥哥你唔去買啊？我哋餵完先啊嘛，係咪？哦。咁先刺激啲啊嘛。哇！打交啊！搶啊！打交啊！呢個。梗係會啦，所以千祈唔好啊！乜嘢啊？死佢啊！有個 cut 口會唔會識？佢哋唔識得分㗎嘛。哇！個口可以咁鬼大個㗎喎！屎！哎呦哎呦哎呦！佢唔知攰唔攰嘅呢個嘴唇㗎。梗係攰啦，所以你餵就餵啦，咪玩佢。打交。響屎度睇到嘅，聞到嘅佢哋。乜絲冬花？你試下拋遠啲。哇！即刻游去你睇下，幾犀利！